咁我想問下，你會唔會可能俾你女朋友知道你嘅密碼？即係可能無論 Facebook 啊或者email 啊。我有幾熟咯，睇下。咁係你女朋友嚟㗎？哇！啲男人俾人問到口啞啞喎。即係到依家為止咧，你講過嘅最大嘅大話係啲乜嘢？之前咧我都俾我女朋友問過類似嘅問題，佢話：喂，如果我同你媽媽一齊跌咗個水裏，救邊個先啊？咁咧嗰陣時我答：我會救我媽先咯。跟住佢就話：你唔愛我㗎？跟住我就話：咁我救你先咯。哇！你咁不孝㗎！忘記過喎。今晚呢個問題非常之有意義，我哋喺片尾解答。呢啲問題咧，我哋統稱為真誠測試 （congruent test）。咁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其實根據咧演化心理學咧，女人咧其實上床咧個風險係大過男人好多嘅，因為男人唔會大肚啊嘛，女人第一大完肚之後，兼且要照顧小朋友，咁變相其實好多時咧，如果俾啲壞男人呃咗咧，其實都幾大風險。係咯，呢個世界好多男人咧，為咗同個女仔上床啦，真係扮好人喎，跟住照完之後就拍拍攞走咯。最大話？我平時唔會講。你講過大話，你當呃細路咩？喂 Kino 啊，咁撞到啲問題，你應該點樣答咧？嗱，我會同女仔咁講，假設係女仔啊，如果我要講一個最大話嘅話，我會同你講，你係全世界最靚嘅女仔啊！掂喎呢一個，大家記住佢啦，下次要用翻。人哋話愛情會有一個保鮮期啦，或者係7年之癢，你點樣先可以令到愛情保鮮到？你問得好好嘅，我知道係啦，我哋成日咁講啊嘛，相愛易相處好難。呢方面我係高手嚟，其實愛情嘅熱戀期咧係一啲心跳感覺啦。想結婚嘅人咧，其實唔係成日想要呢啲感覺。博士街咧喺段片裏面咧，好想話俾啲女仔聽，其實我知咩愛情㗎，我愛情高手嚟㗎。你同我一齊咧，應該就會有一個美滿嘅愛情嘅。哇！佢係咪扮林峰啊？咩化學家、愛情元素、苯乙胺基酸啊？哎呀，唔好講呢啲住，我想聽翻呢個7年之癢嗰個問題點樣解決啊？我通常同我女仔咁講嘅啫。喂，你知唔知而家以前 Nokia 咧，咁咪紅化呢個手提事業嘅？係啊。咁佢又唔轉，即係又唔轉 iPhone，亦都唔用 Android。跟住之後咧，就啲顧客啊，慢慢走晒。咁唔通佢怪啲顧客？喂，有冇搞錯啊？你都唔忠誠嘅咁樣，唔好咁咩？其實男女呢方面都有責任，令到段關係保鮮，不斷要 update 自己，咁你先有用啊嘛。cheat 過我啊，係啊，冇，我真係冇，真係冇，我俾人 cheat 就有。突然間有一日打電話同我講，Rocky 啊，其實我唔想再呃你嘅，係啊，其實我有男朋友㗎，咁樣咯。即係你自己本身就啱嘅。係咯。不過話時話睇完之後咧，我諗翻起個 case，我個朋友咧又係好中意扮可憐嘅溝女㗎。佢點樣咧？佢成日咧都會同一個佢想溝嘅女仔講：哎呀，我同我前女朋友散咗啊！哎呀，佢有咗新男朋友啊，好唔開心啊！咁咧就成日去同第二個女仔傾偈喎。跟住咧又成日都話：哎呀，我整親呢度啊，我頭暈啊，我發燒啊，咁樣嚟追女仔喎。其實 work 唔 work 㗎？其實咧，始終一樣嘢，同情還同情，始終都唔係感情。女人咧，永遠中意強者，係唔會中意弱者嘅。咁佢而家溝到女未咧？其實，哇！我識佢咁耐，到而家都仲未成功。我識咗佢2年。唉，算啦，革命尚未成功，同志仍需努力。其實有參賽者都唔錯喎。我知係咪鬼仔 ABC Justin 咧？My name is Justin。我揾個華土生翻嚟嘅。醒喎，考你先。佢叻喺邊度？嗱，第一，佢用英文答問題，俾人知道咧，佢留過學，係啦，有國際視野。哦，原來係咁。仲有啊，佢識得將缺點包裝成優點。你覺得你自己性格上最大的缺點和優點分別是什麼 ？Weakness 咧就 people have told me I am a little overconfident。我做嘢就做大咗少少嚟，我真係控制唔到，咁就大鑊啦。好勝，咁應該有好勝嚟。所以 it's kind of like aggressive. Yeah, very too aggressive. 係
太有自信 aggressive， 即係話俾人聽佢好好勝。呢個反面去睇，正面去睇咧，即係話呢個人幾有上進心喎，將來應該前途無限。就好似一隻藍籌股咁，你今日買咗佢，10年20年之後一定升值無限。哇！唔怪得啲女全部都攬埋佢啦。Kiko，你會點樣應對嗰啲真誠測試咧？同埋咧，頭先你都未答我問題，阿媽同埋女朋友跌落水嗰個咧，其實都係同一答案嘅啫。我會幽默地回應呢個問題。嚇、即係點啊？其實好簡單啫嘛。嗱，你有女仔啦，我就會同你講，嗱，我會攞棍咧幫暈咧我阿媽同埋你。咁你兩個咪暈咗，咪浮喺水面度咯，咁咪唔使救咯。